咩就去做咯。我同我仔唔使你擔心。頭先嗰3個廢柴嚟揾我諗啦，如果我一走，佢哋同左手冇計傾啦。人之常情啫。個主人唔喺度，隻狗梗係亂咬人啦。佢哋會咁樣諗都冇錯。左手下下打橫嚟，粒聲唔出就殺人全家，連個細路都唔放過。慢慢教啊，會變嘅。係會變啊，變到會懟你啊！冇所謂啊。如果真係咁，我會用死嚟話俾佢聽咩叫兄弟。